哦，其實你對付啲官最好嘅方法就俾人工佢啦，係咪？如果佢3條友咧，就應該加埋一個月就70幾皮到啦，70幾萬啦，係咪？咁你每人扣100蚊，即係話唔出糧俾佢啦，好個問題咁就解決㗎咋？呢個就唔俾糧佢就得㗎啦。梁振英下令話：，你哋3個搞到冇稅，你哋3個唔好出糧啦，一定改進，一係就唔撈。其實就合乎情理嘅，係咪？我點解俾錢你去踢我哋攞油先？係咪？我哋先係老闆啊嘛。呢個梁振英係 CEO 嚟啫嘛。咁我哋係老闆㗎啦，喂！你請啲人齊喎。你聽唔聽？瑞信啊、瑞銀都炒人啦，係咪？唔得就炒啦，大佬啊！好簡單。嗱，我做過咁多公民抗命嘅呢單咧，就係最容易參與。最有象徵性，係咪？所以我極力推薦。保衞自由聯盟，我就想話保衞公義，不過唔緊要，自由都係公義嘅一個最基本嘅組成部分。各位，你睇到我哋喺立法會幾班保皇黨玩，你講乜佢都喺上面飲茶，到時又落嚟撳鐘，撳掣。而家仲有啊，100幾個人大喺度選緊嗰啲人大代表嚟統治我哋，因為而家係12五規劃啊嘛，佢哋有份去規劃香港啊。不過你知佢邊位？有個叫譚慧珠嘅啦，就話我都好老，不過有人比我更老，俾個機會我嗱，我本應就唔想岔開個話題嘅。佢話腐敗到乜嘢嘅程度？即係我哋嘅政制係腐敗到乜嘢嘅程度？香港人好忙，香港人唔想煩，咪交少10蚊稅咯。交少10蚊稅，佢哋就要解話。我知道佢哋係唔會對普通人採取行動嘅，大家唔使驚。佢係對發起嘅人會採取行動，同埋捉1兩個人出嚟祭旗，係嘛？所以各位，呢一個不服嘅運動係對梁振英呢個政權所有做嘅不義嘅嘢嘅一個抗議，係非常之溫和、非常之合理、非常之容易參加。我希望大家係做呢一樣嘢，係咪？我知道我會俾人攻擊，因為我係立法會議員，都係犯法係唔得嘅。不過各位，其實我哋講公民抗命嗰個起源係邊個？梭羅啊嘛。梭羅就係話：我有錢都唔交俾你，你無端端走去打墨西哥，你打墨西哥係不義嘅戰爭，我而家唔俾你，係咪啊？呢個梭羅嘅書啊，係人類歷史上面被翻版最多嘅書之一，係咪？梭羅就係咁啫嘛，你打墨西哥唔啱，我唔交稅俾你打仗，我有就係你踢我哋囉柚唔啱，我哋而家唔交稅懲罰你，你個政權不公義，我哋就唔交稅，我哋就要你唔俾錢嗰3個庸官佢走人。